場波都算幾有睇頭㗎嚇，兩隊波其實機會都好多。暫時嚟講咧就冇乜話邊隊特別好，亦都冇乜邊隊特別差。羅勇上半場表現唔錯啊，比數係1-0。Substitution. 進入下半場，領先嘅時候咧，加快節奏係可以將對手引出嚟嘅，希望可以打開個缺口咯。完全唔怕同人碰撞嘅。好，美斯攞到波啦，揾緊機會傳波啊，準備要射啦，呢球入啦，又入一球，而家係可以話坐定粒六啊嚇。冇越位啦，好有耐性咁等機會走位啊！幾分鐘前呢，佢仲坐喺後備席，而家就變成入波功臣啦。嗱，後備上就係有咁嘅着數啊！掂唔掂呢？臨門嗰腳唔掂啊！唉，明明大把時間㗎嘛。喂，機會嚟咯喎！巴迪斯圖達起腳射門，又入多球，完全都唔收手嘅，完全係未肯收手，完全唔會停落嚟。一個相當之有效率嘅快速反擊啊！羅勇真係非常之善於反擊嘅，用咗嗰幾秒時間已經反手為攻。舒夫真高，哇！舒夫真高，呢球波靚到爆啊！出盡力㗎，完全不留情面，簡直無人能擋啊！呢下射門真犀利，搞到全場球迷都叫晒嘅。一個咁有威力嘅波，對手龍門都冇咩機會掂到啦。而家邊隊有優勢，睇怕都毫無疑問啦，係嘛？嗱，情況就改善咗唔少噶啦。雖然上一個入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咁講啊。李華道揾緊走位嘅隊友啊！美斯起腳射門啦，再接再厲，呢球靚喎，完全無人能擋啊！有機會拉開嘅比數啊，梗係要繼續把握啦。哇！第三個入波真係唔係同你講玩喎。哇！佢今日喺龍門口嘅表現咧，真係冇得頂啊，完全搶晒鏡。你入唔入啊？呢球入咗，可以話係落井下石啊！咁樣贏法，佢都贏咁多啦。球員同教練睇嚟都似乎唔知點做啦，都唔可以怪佢哋噶。我哋都唔知點做啦。喂，呢隊波好似無時無刻都諗緊咧，要點樣入波嘅，真係非常有睇頭。呢球唔錯啊，喺側翼嗰邊攞到，大腳得入去，啊，好專心喎，防守。舒夫真高，面對住好大壓力啊！呢球唔錯啊，唔想犯錯啦佢。個波出咗界外球啊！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65, number 14, coming on the field. Number 4. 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傳入去禁區，跳得好高啊！射失咗。有個好嘅位置啊！我諗佢都好想有機會可以再嚟多次啊！對手後防啊睇得好清楚啦，睇嚟俾波要俾得準啲先得。傳去個空位度，唔掂啦，俾人搶走咗啦，有頭冇尾啊！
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人啦。冇乜威脅啊！亞歷斯麥亞里士打 Added minutes has been indicated. 穿埋過去，太過魯莽啦！球證嘅判斷咧都好準確啊！哇！呢個攔截啊，落力咗啲。咁大壓力都解到圍。話唔定大件事啊！